大家好，今日想帶你哋嚟睇一個位於何文田嘅高尚住宅。呢個單位咧就位於2座嘅高層 C 單位。業主喺呢個單位咧做咗好多 fix 嘅入牆櫃喺度。咁我身後面呢度咧就已經有個鞋櫃喺度噶啦。我都幾中意呢個中空離地嘅設計，因為咧如果你做到貼地嘅話，咁個空間感就唔會咁深噶啦。咁所以佢依家呢個設計咧係好有巧妙嘅。咁中空嘅呢個位置咧，你平時翻到嚟嗰啲鎖匙啊、噼里卡啦都可以放晒上去，儲物空間咧都非常之充足嘅。加上你哋有冇留意到啊？咁其實呢個單位嘅樓底咧都相當高嘅，咁所以喺飯台呢個位置咧，佢都做咗眼吊燈。廳嘅呢個位置呢，咁業主就做咗個特色牆喺度，嗰部電視呢就可以掛喺埲牆嗰度，令到個空間又唔會太過窄啦。呢個單位嘅另外一個賣點呢，佢就係對住呢個極之開揚嘅景觀啊。樓下就係露天嘅停車場啦，咁前面就係都會大廈澳文嘅屋苑啦。咁我哋可以好清楚咁望到啦，由獅子山去到朗豪坊一帶嘅遠景都望到嘅。大家有冇諗到啊？一房竟然有一個緊廚喺度，都係望翻向呢個停車場嘅開揚一帶。咁呢邊呢，全部嘅洗衣機啊、雪櫃啊，都做晒嵌入式嘅。我就幾中意呢一個 L 型嘅工作台面啦，咁有3個爐頭喺度。呢度嘅家電呢，除咗部雪櫃之外呢，全部都採用 Miele 嘅。最後我哋就參觀埋個睡房啦，業主就將個門呢改用咗做趟門，咁就令到個空間又可以好好咁利用啦。業主就已經做咗張雙人床拍埋咗喺一邊噶啦。喺左手邊嘅呢個位置呢，做咗一個到頂嘅衣櫃，真係一啲位都唔會嘥嘅。你如果入到去呢個單位參觀嘅話，真係名副其實呢，你拎個篋入嚟呢，就真係住得噶啦。不過都要買翻張床褥先。呢個屋苑呢，私隱度都高嘅，因為呢住客呢都係要拍卡先上到嗰個樓層嘅。會所有室內外泳池、健身室。同埋，如果你入嚟參觀嘅話，會見到個大堂呢係非常之得體嘅。如果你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就快啲聯絡我約睇樓啦。我哋下次再見。